3鄉嘅中心嚟連雅居樂萬象群一期嘅133方嘅4房單位，喺我哋園林嘅景觀旁邊嘅泳池視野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套單位咧係全新裝修，每日住嗰日嘅。睇下呢個裝修係咪你中意嘅咧？又嚟睇下呢個開間咧係將近3.7米嘅大開間，餐客聽一睇呢邊可以擺放6人位嘅大餐台，呢邊咧係我哋入戶花園改造嘅。睇下旁邊咧就係我哋嘅 L 型嘅大廚房，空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入嚟睇下休息區呢邊咧係做咗4間房，2個衛生間嘅。睇下呢個咧就係我哋公共衛生間做咗乾濕分離嘅。睇下隔離呢一間咧就我哋做翻個 BB 房，最細間房啊！睇下對面呢一間南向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噃。旁邊咧呢一間咧佢做翻個父母房，最送我哋飄窗位置嘅。入嚟睇下我哋主人房，睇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個衛生間啦。睇下正常呢邊咧佢做翻個到頂嘅大衣櫃啦，擺咗2米大床。呢邊咧贈送我哋嘅飄窗位置啊，望出去景觀咧係非常之 nice 噶。呢一套咧建築面積133方，可以做到4房2衛嘅全新裝修，每日住過嘅。依家咧首期嘅話16萬，月供咧3000多蚊就可以擁一套單位啦。如果想睇呢間樓嘅話，歡迎揾大福睇樓。